So, you can speak English and Cantonese, right? Cantonese better? Oh, oh, but you understand English also, right? Oh, 少少. So, let's have the video in Cantonese. 我用 Cantonese 問你啊，你介紹下自己先，跟住我再問你，唔緊要，唔使咁緊張，傾偈咁得啦。嗯嗯，我問你啦，不如你幾多歲啊？嗯，你結咗婚未？有冇小朋友啊？幾多歲啊佢？5歲。哦，我想問下你喺邊度做過嘢？哦哦即係有兩個僱主都係照顧 BB 係咪啊？哦，我聽唔清楚啊，照顧 BB，你中意照顧 BB？哦，好中意 BB 啊？哦，OK。我想問下，如果同但係你想自己房係咪啊？哦，OK OK。BB 幾多歲啊？嗰陣時兩個僱主，第一個僱主 BB 幾多歲啊？BB 幾多歲？幾大啊？BB 你啱啱到嗰陣時，而家2歲。哦，所以啱啱嚟到嗰陣時有冇1個月大啊？啱啱到嗰陣時仲喺肚咩咩啊？聽唔到。啱啱出世係咪啊？啱啱出世係咪啊？係啊。跟住之後另外4年嗰個係做咩㗎？個僱主聽唔到，唔好意思，聽唔到。照顧牛狗哦，照顧狗，我以為照顧牛仔牛添。OK OK，照顧狗狗。哦，咁我想問下你喺香港8年，你使唔使煮飯啊？係咪日日都煮啊？日日都煮。識唔識去買餸啊？哦，OK。你識煮啲乜嘢啊？嗯嗯嗯。哦，OK。哦，OK。我想問下你中唔中意乾淨啊？因為要即係照顧 BB 或者照顧狗狗都要好乾淨同埋好整齊喎。你 OK 係咪啊？好窒啊，真係。我哋之後同僱主 video call 嘅時候，我哋再講啊。好啊。唔該晒。